9 853 Just for fun 91853我係 Sky， 我係 Florence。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 好，今日我哋要講嘅主題就係關心妍同埋鄭融。大家可能會覺得兩個都扯唔埋嘅人，點解我哋會一齊講呢？佢哋兩個呢，其實係前後嘅新人嚟嘅。關心妍係02年嘅叱咤女新人金像，而鄭融就係03年嘅女新人金像。女新人金像。點解會用呢兩個人去同時去講呢？我突然有一日呢，忽發奇想呢，覺得佢哋兩個呢係最極端嘅嘢嚟嘅。其實咧，關心妍咧，個人覺得就係佢嘅唱功咧係無可挑剔嘅，甚至我睇咗佢前排嘅 live 嘅水準咧 keep 到個水平之餘咧係再進步咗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佢嘅音色咧真係聲線嚟講咧，其實係幾普通嘅，即係冇一個好強烈嘅質感。但係鄭融咧就相反嘅，其實鄭融把聲咧係好有質感。同埋係好有辨識度，好有辨識度。但係同人哋咧，佢嘅 live 嘅水準咧就一般般嘅啫。佢係幾唔夠氣嘅。佢哋兩個係各自對方嘅優點，就係自己嘅缺點。嗱，咁就各自講佢哋嘅發展路向先啦。每個歌手咧都會有第一首出道歌嘅，但係關心妍嘅出道歌咧係最特別嘅。佢第一首歌就係大家都認識嘅《負擔不起》。呢首歌特別於喺邊咧？佢係我印象中唯一一個第一首歌入邊係有3種語言。有頭先 At the end of the day 嘅英文啦，佢下一句就係已經係唱國語㗎啦，亦都會有廣東話。我喺電台睇到首歌咧，我係真係用驚為天人去形容嘅，即係用數碼暴龍嘅進化論去形容咧。佢一出嚟已經係完全睇㗎啦，同舊日睇係爭一步之遙。你心面諗話呢個係新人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呢一個感覺咧，俾到我嘅新人咧，係得佢同 Janice， 但係咧關心妍咧係爭氣嘅。去到而家咧，其實佢喺我心目中佢係夠勁睇嚟嘅。你嘅年紀去到某一個位咧，你嘅機能啊，所有嘢你未必會仲 keep 到，但係關心妍係隨住佢唔單止 keep 到，仲要再進化。但係咧，我係戥關心妍抵嘅。佢嗰年咧係攞TVB 嘅新人金像咧，係要同 Yumiko 分咯。呢個 case 係仲要同張柏芝唔同。張柏芝唱歌係唔好聽，但係佢真係好靚。但係 Yumiko 係唱歌兼樣都非常之十分之普通。雖然當時 Yumiko 嗰首相對深度真係好紅好紅好紅，但係如果我係關心妍，我唱到咁，我先攞到個女新人金像。你一首相對濕度，你仲要冇實力得嚟，你唔係話好靚嘅話，你憑咩同我分啊？佢開頭嘅星途咧，其實係好順利。佢出道咗2年，佢已經上到紅館啦。嗰陣時上紅館仲係一件好難嘅事啦。好難嘅事，唔係好爛嘅事。好難嘅事，而家係一件好爛嘅事咯。係因為阿豬阿狗都可以上噶啦，而家。但係咧，我有諗到畫家都上咗去。由佢上到嗰刻，紅館已經係玩完嘅啦。Okay. 我後期去諗，其實佢有咩衰咧？其實佢形象好正面嘅喎，有唱功嘅喎。其實呢個人喺我心目中係幾可惜嘅。仲要係傳教士嚟嘅喎。係啊，即係佢個感覺係。我對佢嘅印象。佢冇任何負面新聞，甚至當時好興嘅一篇潮文關家姐就話佢去鋪貼賣衫，跟住投訴佢即係出 post 嗰人嘅家姐，令到人哋個家姐冇咗份工。即係影射佢話係佢，但係其實咧，即係冇人證實過係佢。佢甚至事後佢都有自嘲過咧，出咗一首歌叫《關家姐》嘅。佢話其實真係唔係佢嚟㗎。後尾我就諗通咗點解佢係硬件、軟件上面佢都 OK 嘅。但係就係借咗落嚟。我發現原來佢係冇觀眾緣。你講呢行真係其實7分努力3分運。同埋可能大家對佢嘅感覺就係好悶啊！即係大家一定會覺得，佢唱嚟唱去都係情歌嗰啲咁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咧，唔係㗎。佢嗰次攞錯獎嗰單嘢之後咧，佢得獎嗰首歌係首 rock 歌嚟㗎。嗰首歌佢唱得非常之好，甚至其實係好難唱㗎。沉睡到一息間，然後靜靜無法，偏偏今晚他想背叛他，而沒有他想安慰他。嗰次嗰件事。完全冇人 focus 喺首歌度，淨係記得佢攞錯獎咯。佢其實有試過好多唔同類型嘅歌㗎，即係甚至佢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就走咗跳唱路線嘅。即係當然佢跳舞就真係非常十分之麻麻啦。咁但係佢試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冇水化，甚至大家都冇留意佢啊。你問我其實幾可惜㗎。佢算唔算係你私心覺得好應該要紅，但係冇紅到嘅歌手？可以咁講，亦都唔可以咁講。我會覺得佢嘅唱功好值得學。但係我會明點解佢唔紅咯。
佢真係喺我心目中咧，係香港嘅女歌手嚟講，佢嘅歌詞真係出名劇到爆炸㗎。你之前曾經有一集有略略提過一下呢一樣嘢嘅。佢好多歌，嗰啲歌詞係翹口又慘手。佢有一首歌係叫無話再講，佢有一句係來換你將獵人對白兔那樣兇惡，你諗下個兔字係幾唔好發音。同人哋咧，佢有一首歌咧叫《發條橙》，我覺得嗰首歌咧都幾難聽下嘅。首先嗰啲歌詞我唔知佢做咩啦，佢就雙綠就綠，咪迎接就牙，想黃就黃，藍色都冇優雅，即係每個顏色都就一次。仲要無啦啦咧，佢去到咧有個高潮位，無啦啦佢有條 rap 咁咧，你就快樂吧。我覺得係要轉下唔同路線，無論好定唔好，你唔好唱死慢歌，咁係一個唔錯嘅新嘗試。既然都講開唱跳啦，咁鄭融嘅代表咧，咁就係梗係唱跳啦。你問我個人咧，我係幾佩服佢一路都好堅持去唱跳嘅。你唔好睇佢即係細細粒，身高唔高，但係佢真係俾人感覺好 hot 啊，好 sexy 啊嗰種感覺咧。吳君如都扮佢咁樣，哇，好 sexy 啊！鄭融有冇成日都咁樣撥住個頭咯？有冇打側身？以前嘅新人出道咧，大部分都係即係慢歌啊，穩穩陣陣啊。但係咧，其實佢第一首咧面世嘅歌咧係一首中快歌嚟嘅，咁就係一首叫《成人對對》嘅歌。嗰陣時我第一次向電台聽到嘅時候，咦幾特別喎！但係嗰首歌咧，我覺得咧係長期漏氣嘅佢，即係成人年紀今天但求成年人對待，完全能將小公主心態放開。成人年紀今天但求成年人對待，完全能將小公主心態放開。點解佢長期漏氣？但係呢個係可能係佢嘅歌唱 skill 嚟嘅咧，氣聲係，因為其實佢之後佢都係咁噶。不過你會覺得哇，佢好似去咗海拔3000米度錄音嗰種感覺咧。係啦。之後咧，佢冇幾耐咧，其實佢出咗一首快歌咧，我好中意，應該係佢全部快歌入邊咧，我最中意嘅歌叫《紅花會》。嗰陣時佢又即係有個好似土兜咁嘅嘢啦，短裙，跟住咧一路喺度哇咁樣喺度震啊啲手哇，即係條小蠻腰就係咁樣咧。但係呢首歌咧，我覺得最突出咧，唔係佢嘅歌聲，係佢中間個 music 咧，佢會無啦啦有啲和音喺度，跟住無啦啦就 one more time。但係咧，後期咧有一段時間咧，我都覺得佢太過堅持唱跳啦。越去到後尾咧，佢嘅快歌咧啲歌詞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得咯。因為我好深刻咧，佢首歌叫《K 歌》之後咧，即係我覺得個曲幾好嘅。但係咧，嗰啲歌詞已經唔得啦，無啦啦喺度 B 歌跟 A 歌會快有結果哦。跟住喺度，跟住我每次見佢做呢個動作，我個腦海都會飄浮。多數咯，用手鼓，跟住又無啦啦唔知點解唱到中，即係嗰一段就喺度唱吧，咪吧。咩舞咩歌詞？咁但係歌詞點都好過外賣好慢吧？啊咁一定嘅，點都係比楊丞琳嗰首 Bad Lady 乖乖的弟弟別讓我傷心外賣好慢咯，一定係比嗰首比楊丞琳嗰首好嘅。嗰期咧佢仲有個 MV 咧叫 Kiss Kiss Kiss， 佢着一件短褲，跟住配一件西裝褸，但係佢不停喺度換唔同色嘅西裝褸咯，有白色啊、藍色啊、綠色啊、粉紅色啊、橙色啊，但係入邊嗰個配搭係好多人嘅，即係佢係配死亡芭比粉配
白色底衫，再配一條綠色褲，跟住就或者綠色配粉藍色，再配一條白色褲。總之我就覺得成個 MV，我覺得佢喺度扮緊蠟筆咯。但係你又知佢又歐陸又比較似外籍人士，即係嗰啲你就覺得個 MV 佢仲似菲律賓人。即係佢真係完全係這是我的菲傭人生嘛！佢咁多顏色，我哋頭先咪講過嘅發條橙啊，關心妍嗰首呢首歌其實應該要俾鄭融唱咯，好適合鄭融咁多顏色喎。有一年咧，我記得咧謝安琪叱咤咧攞我最喜愛女歌手嘅時候，嗰個畫面嗰陣時我睇 live 直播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哇最正係鄭融嘅樣。嗱，首先咧謝安琪嗰年啦，嗰件衫咧就即係佢係一幅畫咁，佢擺喺個心口，但係你俾我感覺，我就覺得好似一幅廁所板。謝安琪嘅衫都唔係一個重點，重點咧係咁你得獎嗰刻咧，你咪咁樣。鬆緊得盡情，鄭融咁啱就坐咗向佢嘅斜後面，跟住咧見到鄭融個樣一宣佈係佢嘅時候，我最喜愛女歌手得獎係謝安琪，跟住鄭融個樣係，跟住知道鏡頭唔影佢啦，佢就跟住但係即刻同連詩雅講謝安琪話，我好肯定佢一定即刻喺度。佢嗰個 look 咧，完全係咧擺明好似我哋公司 annual dinner 咁咧，抽個大獎唔係我好唔鋸，但係我又要陪下笑咁，跟住就，但係你唔係話，雖然佢都幾多負面新聞，即係大家都可能有聽過下，即係話佢臭脾氣啊，跟住又話佢講粗口藐記者啊，但係又出奇地，佢同關心妍則相反，佢又幾有觀眾緣嘅喎，至少我身邊啦，我冇聽過一個人係話好唔中意佢咯。其實佢星途都幾崎嶇㗎，即係佢一出嚟其實唔錯，即係終身學習啊、小龍女啊、紅花會呢啲歌咧係其實佢起咗個頭，但係之後佢就後繼無力。但係佢又好好彩，佢會喺適當你覺得佢事業唔得嘅時候，佢就會遇到一啲歌去幫佢續一續命啊，譬如紅綠燈咁爆上去嗰下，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佢又揼揼地嘅時候，佢又會有非凡人生，即係類似佢係不停好似上落過山車咁。我覺得係同佢成日換唱片公司有關嘅，因為佢都換唱片公司換得幾密，佢換咗4-5間唱片公司至少，所以唔知係咪咁嘅原因咧？其實咧佢係未上過紅，佢一次都未上過紅。但係佢好多歌，而且佢都有翻咁上下知名度。其實佢都出道咗23年，其實我覺得佢應該要上紅一次。如果佢有一日開紅館，我係絕對一定會去睇，我仲要買最貴嘅飛。好想喺紅館睇一次，淨要贈翻當年條腰俾我睇啊！跟住咁樣咧，我轉啊！佢哋咧兩個嘅演唱會咧，我都有睇過嘅，即係唔會令你回味無窮，但係就不過不失。即係關心妍就算唱得幾完美都好，佢嘅哭腔 live 嘅時候係有少少嚴重嘅。唱歌一定冇得挑剔㗎啦，人無完美，咁一定多多少少會有啲缺點。呢個就個人喜好啦。係啊，鄭融咧就長期都係嗰啲成人對待聲咧，餘力定係高海拔聲咁咧。咁抬頭前望去，對面馬路如此吸引。佢做唱跳歌手咁唔夠氣都可以唱。但係你咪話佢真係好犀利喎，佢跳得嚟唱得嚟，你覺得佢唱得有啲辛苦缺氧，但係佢又唔會走音㗎。嗱，佢哋兩個我都會有啲 side track 心水嘅，可以推薦下俾大家嘅。關心妍咧，我會有一首歌叫《寶馬》，咁嗰首歌其實係講佢嘅 ex 想食翻佢回頭草，但係你當我係咩啊？仲有一首歌叫《算計算》嘅算，咁我都幾中意嘅，就係講想斷但又斷唔得晒，即係斷嚟斷去都斷唔到，撕裂嘅感覺。咁啊，鄭融咧我就更加多私心 side track 嘅。嗱，首先講一首咧，大家可能未必好有印象，但係當年係主打歌嚟嘅，叫好叫座，我好中意，十分之喜歡嗰首歌。我都知佢唱得麻麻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嗰首歌，佢好有電影感啊！有一個位佢都唱得好核突㗎，即係其實伴侶如憑票，參觀也極好，然未直到片尾亦會自豪，然後啲歌欣賞我都照做。其實伴侶願拍
真正嘅 side track 咧係有一首歌叫《成就感》，我好中意。其實佢哋俾我感覺咧，有啲似而家再後期啲嘅 Aga 同 Jennie。Aga 嘅音色咧係好好嘅，但係佢唱功咧可以話係零嘅，甚至佢都 always 炒車嘅。但係佢都幾有才華嘅。係，佢係有才華嘅，佢係有才寫嘅歌係好聽，好多都好好聽添。但係佢會唱歌咧，會有一種咧莫名嘅嗰啲咁樣聲嘅。譬如佢有首歌咁啦，無人做對孤錯，你痛了先需要我。無人時別離親疏，人暫借星火，你痛了先需要我。同人哋 Jennie 咧唱歌無可置疑，但係佢同關心妍又一樣嘅，俾我感覺咧好完美。但係佢哋兩個音色都冇乜特色，因為你一首歌咧個人感覺啫，你會係要好 balance 嘅，你要有感情，你要有技巧。但係佢哋可能會係感情其實係得20-30%，佢哋會太過着重於技巧嘅。所謂技巧就係、Jennie 同關心妍俾我嘅感覺啦，就會係好注重於佢要點樣好完美去演繹嗰首歌，佢唔係冇投入去嗰首歌，但係佢哋會係技巧多於佢哋嘅感情。你會唔會覺得佢哋唱得好用力啊？唔會，對於佢哋嚟講其實係舒服嘅，即係你所謂嘅技巧係唔一定係要死嗌爛嗌，但係佢哋會係有一種，佢哋會想點樣好發揮到呢個音要點樣去最完美，但係人咧係會要有一啲瑕疵，所謂嘅瑕疵唔一定係走音，就好似斷臂的維納斯一樣，就要有殘缺先完美。冇錯。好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ash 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其實佢首新歌咧叫《下不為例》，我覺得係幾好聽嘅，係佢久違嘅容式情歌。